大家好，我係元能光火 Ken 啦，好耐冇同大家錄製視頻啦。咁今次呢，就帶大家嚟一個位於粉嶺嘅一個倉頂嘅項目。我哋過嚟呢度呢，就係做一個維修保養嘅工作嘅。咁喺現場呢，大家可以睇翻我哋嘅片段啦。大約呢度有4套太陽能嘅系統。咁我哋受到業主嘅委託，就進行呢個4套太陽能系統嘅維修同埋保養嘅工作嘅。咁亦都借住今次嘅工作機會呢，同大家拍一條片去介紹下，到底我哋一啲商業嘅太陽能系統，到底應該從邊方面去進行一個保養，同埋有啲咩事項要注意嘅。咁喺下邊嘅片段呢，我就同大家去分享一下。咁檢修我哋呢一套太陽能系統呢，第一個環節應該點做呢？就係檢查我哋嘅太陽能板嘅外觀同埋表面有冇一啲明顯嘅破損或者係遮蓋。咁如果肉眼睇落去都 OK 之後呢，我哋就要透過儀器，一個熱成像儀嘅一個儀器，去檢查我哋太陽能板嘅晶硅片裏邊有冇一個破損、發熱，俗稱熱斑效應嘅一個咁樣嘅現象。咁點樣檢查呢？就係好簡單嘅啫，用我哋熱成像儀咁樣去掃描、影相，好似我而家分享俾大家睇嘅一個圖片咁樣嚇。正常嘅太陽能板呢，佢熱量係好均勻嘅，但係如果佢嗰塊太陽能板有問題，或者佢某塊晶硅片出現咗一個隱裂嘅情況下呢，佢嘅溫度呢就會相對高少少嘅，就好似而家第二張圖片咁樣。而呢塊太陽能板就係有問題嘅太陽能板嚟㗎啦。我哋下一步會對佢進行更加詳細嘅檢測，同埋對佢隔離嘅太陽能板、正常嘅太陽能板進行一個功率嘅檢查。咁之後我哋就會做翻一個 report， 話翻俾我哋呢個太陽能系統嘅業主聽啦，到底佢存在啲咩問題嘅。咁當我哋用熱成像儀咧發現咗呢塊太陽能板有問題之後咧，我哋就會接上呢一個太陽能嘅一個功率測試儀咧，去對呢一塊有問題嘅太陽能板進行一個檢測嘅。咁接上呢個儀器之後咧，我哋就會通過佢嘅電壓啦、電流啦，特別而家咁猛嘅太陽之下咧，就更加好可以測試出佢嘅電能嘅數據。咁我哋分別會對一塊有問題嘅太陽能板進行測試，亦都會對佢隔離正常嘅太陽能板咧進行一個測試比較嘅，從而咧喺佢哋對比嘅數據之中咧，就去分析到底佢存在啲咩問題，方便我哋下一步對佢進行一個維修更換嘅一個工作嘅。咁喺檢查太陽能系統嘅第二個環節咧，就係檢查我哋呢一套支架系統啦。咁喺市場上一啲太陽能嘅系統咧，支架系統有好多種方式嘅，有鐵㗎啦、鋁合金㗎啦，或者係一啲直接鋪喺地板上面一啲薄膜嘅系統㗎。咁我身旁呢個咧係一個鐵支架嘅配重式嘅系統嚟嘅，1.5米高嚇。咁我哋嘅師傅咧會全場去巡視，並且咧用自己嘅力量咧或者係用螺絲批啦，去檢查每一口螺絲每一個位置佢嘅穩固程度嘅。咁啱啱師傅巡查過程中咧，就已經發現咗我身旁嘅呢一個太陽能板嘅支架係存在問題嘅。存在啲咩問題呢？嗱，大家可以睇睇，我係好輕鬆，我冇提前去處理呢口螺絲，為求一個節目效果，我冇咁樣做嘅，係真係檢查發現咗。你睇下，佢係好容易可以攞起嘅。咁每當超級大風嘅時候或者颱風嘅時候，佢就會咁樣跳下跳舞咁樣，最後就會飛落街跌到人跌到車都唔出奇嘅。所以一定係要對呢一啲系統經常進行一個保養、檢查同維修。下一步我哋就會對佢進行一個加固工作以免佢再發生危險。咁喺檢查呢個太陽能系統嘅第3個環節，就係重點去檢查我哋嘅4寶系統啦。咁喺以前嘅視頻咧，我都同大家講過，4寶系統分別由逆變器啦、DC 箱啦，同埋隔離變壓器，即係火牛啦、中電箱啦，即係啲電箱、電器配件去構成嘅。咁呢個亦都係一個太陽能系統非常之重要嘅環節，取決於你真係有冇錢收，佢工作正唔正常嘅一個好重要嘅環節嘅。咁喺我身後咧就係一個逆變器啦，同 DC 箱啦。咁好似呢個 DC 箱咁啦，我哋會首先利用一個熱成像儀睇翻圖片去睇下呢度每一個部件存唔存在一個高溫啦，同埋一個線路有冇虛接或者接觸不良嘅一個情況嘅。咁然之後咧，通過一個測試電能嘅儀器啦，去檢查每一路嘅電流、電壓係咪正常。咁好似我哋平時去同大家維修嘅時候咧，我哋一定會將一啲好容易損壞、有損耗嘅一啲配件啦，就帶喺身上嘅。比如講一啲電器嘅開關啦，同埋喺我手上呢個保險絲，我哋都一定係會隨身攜帶嘅。一旦發現問題咧，就即時同大家去更換，唔使好似以前咁樣我再去買料，我再翻嚟咁，唔需要嘅。呢啲易損嘅配件，我哋會備喺我哋嘅工具箱裏面。現場有問題，現場就會去維修。好似啱啱呢度咁樣啦，就已經發現咗呢一個防雷嘅裝置紅色嘅，紅色就代表已經燒毀咗㗎啦。我就馬上幫個客戶已經換咗㗎啦，咁就已經搞掂晒，個系統已經恢復翻正常嘅。咁喺檢查完呢個 DC 箱之後咧，下一個步驟就係檢查我哋呢一個逆變器。逆變器咧，我哋要着重去檢查佢乜嘢咧？第一，
我比較關心就係散熱嘅，佢嘅所有嘅散熱口有冇灰塵喺表面去覆蓋，有冇一啲蜘蛛網啊、塵埃啊遮住佢嘅散熱，影響佢嘅散熱。第二，通過目測去睇下佢嘅指示燈係咪正常。第三，佢所有接觸嘅線纜有冇老化開裂嘅情況，接觸穩唔穩固。咁一般就可以睇到呢個逆變器佢一個狀態點樣噶啦。咁最後咧就係咧，大家要記住，所有我哋去為你檢查維修嘅一個項目，我哋最後都會同你安裝一個可以網上監測嘅一個平台，去實時咁樣去睇到我哋每一套系統實時嘅發電狀況、故障情況每週、每月、每年嘅統計，我哋都可以睇到嘅。你係可以睇到，我都可以睇到。咁我哋都會同大家提供呢個服務嘅。咁到咗最後一個環節咧，就係我哋交流電嗰一 part 嘢啦。咁喺我身後呢個咧就係一個隔離變壓器，俗稱火牛嘅一個部件啦。咁再有我旁邊呢個咧就係一個中電嘅可再生能源上網電價嘅電錶箱，裡面有我哋所有交流部分嘅一個電掣嘅。咁首先咧，我先介紹呢個火牛。咁隔離變壓器火牛我都成日同大家介紹噶啦，佢係一個好高溫嘅物體嚟嘅，佢溫度好高嘅外表。我而家隻手而家都相對陰少少，我手摸一摸其實都好興好熱嘅。咁呢個東西咧，因為佢長期高溫，我哋一定要重點檢查佢嘅散熱功能我先打開佢先。咁大家映入眼簾嘅咧就係一個3個巨大嘅銅線圈佢係負責一個隔離變壓嘅一個功能嘅。咁我哋打開火牛之後啦，我哋會幫大家着重去檢查啲接線是否穩固，同埋裡面有冇好多嘅塵埃嘅一個積塵啦，同埋有冇一啲異物啊，比如講一啲動物嘅屍體啊，呢啲好常見嘅，檢查一下，同大家清理好，跟住咧亦都會用儀器去量度每一個銅線圈嘅電流電壓是否平衡穩定。咁我哋會從呢幾方面去同大家檢查嘅。咁到第二個環節咧，就係我哋呢個中電嘅電箱交流電部分嘅電箱咁大家打開之後咧，就會見到成套中電嘅一個裝置㗎啦。咁呢一套裝置咧，就係負責我哋每個月一個穩定嘅收入，去統計我哋發電收入嘅咁樣一個儀器嚟嘅。咁我哋平時同大家檢查咧，最緊要係檢查乜嘢咧？都係嗰句，檢查所有嘅掣有冇意外地跌落嚟熄咗，因為熄咗就代表冇錢收檢查所有嘅掣開關有冇跌落嚟。第二個檢查我哋呢個電箱。每一間公司每一個太陽能嘅公司嘅一個做法咧都有所唔同嘅，但係只要佢通過咗中電嘅掛標，即係代表佢係合格嘅，佢個操作係合格嘅。但係雖然操作合格，但係每一個電器裝置嘅性能佢都有壽命，需要去檢查同保養。咁好似呢啲咁樣嘅電器裝置，我哋一定要着重去檢查佢一啲接線啦。嗱，好似而家經過初步檢查已經發現咗，其實呢一個開關嘅接線已經有少少接觸不良，佢已經出現咗少少燒蝕即係溶化嘅一個情況。咁我哋下一步咧就要同佢去進行一個比如講更換呢個開關啦，清潔好呢個接線柱啦，再重新進行一個連接，做翻一個保養去俾呢個客戶嘅。所以呢啲咁樣嘅好細微嘅嘢，但係我哋都必須要定期去進行一個檢查嘅維護，先至可以令你哋大家嘅太陽能系統咧達到一個穩定同埋一個高效率嘅輸出咁最後啦，啱啱所講嘅咁多太陽能系統保養維護嘅咁樣一啲嘅服務咧，我哋都係有同大家去提供嘅。歡迎大家去聯繫我，上門去先做一個檢查，初步嘅評估勘測，我會報一個合適嘅方案同報價俾你哋，去為你哋進行一個維修保養嘅一個工程嘅。咁我係元能光火 Ken，我哋下一次再見啦，拜拜。